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星期六主場，逢星期六香港時間差唔多晚上10點一個心靈排毒節目。今日咧，我哋咧要講嘅話題咧就係復活節前嘅40日禁食同埋悔改。咁好多天主教徒、基督教徒、新教就係講緊天主教啦，同埋東正教徒咧，可能都會認識到呢一個即係所謂 Lent 咁有啲人稱佢做大齋期啦。咁喺馬太福音嘅第4章第1至11節裏邊咧，講到信徒係透過祈禱啦，透過節制、悔改同埋施捨嚟到準備迎接耶穌基督嘅復活。咁喺呢40日裏邊咧，亦都係有啲基督徒咧，就係放棄咗平時佢哋啲享受。有啲人可能係都係飲酒啊，有啲人就唔會做呢樣嘢，戒糖啦，即係可能你飲好多可樂啦，咁你戒糖就唔用個 social media 社交媒體。咁今日咧好開心咧，就再同Thomas 不傳道喺度互動。咁未互動之前咧，我都再次呼籲大家啦，我哋嘅製作係有賴大家嘅支持。你哋可以透過 givesendgo.com/savehk 或者 Super Stickers、Super Thanks、Patreon.com/edchin 支持我哋嘅製作，等我哋可以走最遠嘅路。好啦 ，Thomas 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係啊，前弟兄嘅身體點啊？好啲未啊？係呢個就後話啦吓，即係好多嘢發生咗，即係都陸續差。不如講翻今日呢個 topic 啦，之後先至講呢啲次要啲嘅嘢啊。係啊，好。OK，咁就40日。咁當然咧，即係主耶穌知道佢咧40日之後咧會係釘十字架，咁復活同埋升天啦。咁喺天主教個領域嚟講咧，就緊要啲嘅，即係佢嗰個儀式咧，就我相信即係譬如福音派咧，就唔係個 Lent 嗰樣嘢唔係咁緊要，佢亦都即係冇個儀式就係話將啲 ash 咧喺個額頭度咧就整個十字架咁樣。咁聖公會我唔知道有冇 Lent 嗰個儀式嘅，不如你講下啦，你熟過我啦，聖公會。聖公會一定有，你放心。聖公會係喺新教之中咧，係比較接近天主教嘅。冇錯。其實聖公會咧嘅由來咧，大家都知噶啦。亨利八世係因為婚姻問題就強行將佢喺天主教分裂出嚟啦。其實就有好多嘅嘢都保留翻喺聖公會嗰度嘅。咁啊，不過佢神學嘅觀念咧，慢慢就發展咗自己一套啦，又有研究人哋一套啦。聖公會喺神學觀念嗰邊就比較開放，中意海納百川嘅。咁但係就聖公會都有佢嘅標準嘅，佢嘅標準就係聖經啦、傳統啦，同埋係理性啦呢幾樣嘢咯。即係睇聖經有冇講嘅係好重要嘅。聖經作為我哋嘅準則啦，咁就另外傳統做落嘅咧，即係使徒傳承啊，或者教會內部嘅一啲嘅傳統要保留啦，同埋就係過唔過到理性咧，係好重要。有啲嘢聖經冇講，傳統冇做，但係過唔到理性嘅分析嘅都唔好搞啊！咁樣，如果合乎理性嘅就搞啦，咁樣啦嚇。咁啊，所以聖公會都幾，我覺得就係叫做喺新教當中咧，又可以既保留到以前嘅傳統，亦都可以係有夾新嘅嘢嘅，咁啊幾好嘅都係。咁就講翻個係。嗱，即係我想講嘅一點咧，其實即係呢排我哋嘅過去呢2025年嘅分享啦，都講咗好多，譬如三大嘅基督教啦，
東正教、天主教同埋即係基督教啦嚇，versus 即係有啲我哋認為係 problematic 啦，譬如你講緊摩門教啊呢啲守望台，我哋未講過啊，即係大家要分清楚。咁但係即係我想講翻喺多個 ritual，其實我有時我咁諗咧，未必唔係唔好。即係你多啲ritualistic 嘅嘢，當然你唔係去覺得嗰樣嘢係override 咗即係救贖啦。咁因為就係嗰40日裏邊，即係距離即係耶穌釘十字架復活同升天之前嗰40日，究竟即係生命嘅意義係點咧？咁甚至即係我哋依家喺要買一賣告白啦，就係多倫多。我哋搞緊有個叫 Alpha Course， 即係叫啟發課程，全世界都有嘅。Nicky Gumbel 即係嗰個係創辦啟發課程，即係 Alpha Course， 佢都係嚟自即係Anglican， 即係聖公會嗰個背景。咁所以有時啲比較 ritualistic 嘅嘢，有時我唔覺得係差嘅，即係反而有問翻一啲福音派嘅基督教教徒咧，可能覺得咦靚就係咩咧？即係佢可能記得Christmas Easter only， 即係有啲真係信到係就係咁，即係佢唔記得咗，即係我哋活在世上的意義係究竟係點咯？唔知你點睇？其實英文咧，即係照抄翻書就話源自係古代嘅英文咧，係 Lenten 咧 Lentcten 啦。咁呢個字係春天嘅意思啦，因為通常都係發生喺北半球嘅春季啦。做呢個儀式嘅時候喺復活節之前嘅。咁中文就更加容易理解啦。四旬咧，旬就即係10日咁解，四旬即係40日啦嚇。呢個 period。咁主要就係透過咧喺復活節喺受難日前嘅40日咧，我哋紀念耶穌基督咧為我哋受苦啦，喺野外禁食咗40日啦，俾魔鬼試探，勝過魔鬼嘅試探啦，聖靈幫助佢。咁我哋亦都係想喺呢段日子當中係向我哋嘅主去學習啦，同埋咧係悔改啦。咁係蒙灰從來，你睇舊約咧都係披麻蒙灰啊，都係一啲咧悔罪嘅情況嚟嘅，係早期一啲悔罪嘅儀式啦。咁就通常咧就係喺一個禮拜三咧，即係啱啱我哋呢個禮拜三開始就大齋節期開始啦，就會係有好多教會咧，傳統嘅教會都會係做翻一啲係靈修默想嘅儀式，跟住就會喺最後嘅儀式嘅過程當中咧，就會用一啲灰喺啲額頭嗰度咧畫個十字。而傳統嘅做法咧，聖公會嘅做法咧，就會用舊年棕枝主日嘅棕枝咧係留1年啦。咁第2年咧就攞嚟燒咗佢，用嗰啲灰嚟幫你係喺個額頭畫十字架咁樣啦。咁我就今年啱啱呢個禮拜三咧，就去咗一間新派嘅教會啦，就係你都估唔到都復興翻呢啲儀式啦。去咗一間係獨立嘅堂會，但係好大間嘅，都有幾百教友嘅。咁但係就禮拜三我嗰次就係下晝去參加呢個儀式咧，就少啲人啦，老人家多啦，因為好多都退休先會去參加啦嚇。但係你依家嗰個位置咧係好多電啊，雜音啊電啊嚇，可唔可以？好多雜音嚇。哦，咁樣，咁我或者我試下唔用個耳機。而家好冇啲啊 ？OK。而家好冇啲，而家喂。OK 啦。而家好啲。OK。係。係。可能我耳機戴得唔好，唔好意思。咁其實咧，最重要嘅咧係喺呢40日當中咧，我哋操練自己去反省翻呢個信仰啦。基督徒好多時我哋喺俗世當中去打滾啊，去揾食啊，好容易迷失嘅。好多時我哋都會忘記咗靈修啦。即係講好容易嘅，但係有好多時就算教牧同工都好咧，有好多時可能太過忙碌啊，甚至乎有啲宗派咧，啲牧者都係兼職嘅啫。好多牧師都係即係我某個宗派，我唔講邊個啦，我之前侍奉過嘅宗派，
有啲係全部差唔多都係 part time 咁滯，因為點解？因為教會窮咯，你要可能教書啊，或者做社關啊，做其他嘅服務咧嚟揾錢。跟住咧，其實你目職咧係 part time 嘅啫。咁好多時咧就根本自己掂聖經都少啊，係預備講道之前咧先至再掂翻本聖經嘅。咁其實有時有啲牧者咧個靈命都唔好嘅。咁其實最好嘅就係傳統教會或者係復興翻咧，就係喺呢一個耶穌受難前呢40日，我哋咧再去反思翻個信仰啦。咁啊喺呢段 period 咧，通常我哋都會認罪悔改啦，會做翻啲克己嘅嘢啦。咁例如係咩啊？例如係守齋或者係禁食啦。咁啊禁食咧，我以前好似都喺呢個節目分享過嘅，就好有啲如果你得嘅就禁1餐2餐啦嚇。最強嘅曾經試過有一個係最出名嘅，我都分享過，就係聖Francis 啦，聖法蘭西斯啦，我哋基督教譯做係如果天主教叫聖方濟啦，佢係試過咧係39日去到第40日咧，為咗唔想奪咗耶穌基督嘅榮耀咧，佢就第40日咧咬翻半個麵包，佢係真係禁食到40日。咁我亦都認識係香港有女牧師試過咧，佢係淨係飲流質嘢啦，食咁就冇食實體嘅肉食啊，或者啲固體嘅食物咧，就真係捱咗40日啦。咁係話成個人瘦咗幾個碼。咁但係個重點唔係瘦身啊，個重點係我哋嘗試下係去克己。去喺苦難當中，我哋默想耶穌點樣去為我哋受苦啦。佢經歷魔鬼嘅試探嘅，又係咁樣去禁食嘅禱告去操練啦，令到自己係更加可以咧係控制到自己嘅身體啦，凌駕翻喺自己嘅身體嗰度，唔好俾個身體去操控啊。其實而家有好多嘅，唔好話弟兄姊妹啦。好多嘅牧者都即係食得好緊要，係忘記咗咧，我哋要克己呢樣嘢。有啲牧師肥到係即係好過分，我都肥嘅，但係我就唔係肥到已經係好過分嘅階段啦，都肥到係即係個肚腩嘅腰圍直情係好似懷孕咁啊！有啲男人嘅即係好離譜啊，即係好似10月懷胎咁樣。即係我唔想侮辱嗰啲牧師，而係 over 咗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就算係即係因為傳統嘅教會有呢啲咁克己嘅儀式咧，可以咧令到我哋嘅好處係咩？我哋唔單止係個靈命係可以咧得到增長啦，而另外你係更加咧可以力駕馭翻你嘅身體，唔會咁容易咧係俾一啲嘢操控到咯。例如你唔會俾一啲物質嘅嘢或者你身體去影響到你嘅靈命啊，令到你嘅靈性軟弱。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我冇得食就好慘噶，成日香港人成日話我揾食啫。喂，原來冇得食都可以係忍得到嘅時候，咁你咪冇咁容易俾魔鬼絆到你咯。你可以係控制到駕馭到你嘅身體，唔會係為咗揾食嚟出賣自己、出賣他人，唔會為咗身體嘅痛苦出賣自己、出賣他人。哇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訓練同埋磨練啦嚇，嘅意志啊，同埋咧嘅靈命嘅成長咁樣。咁係咪個個都話需要禁食啊？都唔係嘅，你真係捱唔到啊！啲身體有病就唔好啦。但係你係健康身體嘅人咧，其實咧禁食咧1、2餐咧係 OK 嘅，但係可以循序漸進咯。初學嘅可以40日內，你最輕好嘅就係戒你最中意食嘅嘢。我最中意食三文魚，我就喺呢40日我就唔食三文魚。我最中意放題嘅，咁40日都唔去放題。我最中意食朱古力嘅，呢40日都唔食朱古力。係先戒你最喜好嘅嘢嚟試下，唔好俾嗰樣嘢操縱咗你。咁你就可以凌駕到好多魔鬼俾你嘅誘惑啦。首先你最中意嘅嘢，你都可以放棄到40日，咁你就已經好叻噶啦。咁另外就係
你可以試下戒一餐咯。你可以例如你驚難頂嘅就戒午餐咯。其實最好可以係戒晚餐咯，因為晚餐係如果用翻 natural 嚟講咧，就係話其實最冇需要係晚餐嘅，因為你消耗唔到嗰個 energy，你會積咗喺體內變脂肪，咁變咗其實咧係對你身體都有益。但係嗰個即係證明咧，如果你淨係去諗住去即係喺個食物度減啊 ，it defeats the purpose， 係咪？即係如果你話淨係節制個飲食，頭先我講咗戒酒戒糖，基督徒都有好多都飲酒嘅，我知道有啲食煙添即係食煙飲酒咁更加壞嘅嘢咧，壞事做盡嘅都有。即係我諗，即係個 Lent 大齋期嗰個意思係將真係去 focus back to God， 即係嗰個 Jesus 係啊，就係克己之餘咧，就係默想翻耶穌基督喺曠野俾魔鬼試探嗰40日嘅苦難。係啦，即係個曠野禁食嗰個原意係乜嘢？冇錯，學習下，其實最重點就係令到你自己都強大咗，唔會咁容易俾魔鬼試探到咯。因為你可以駕馭到你自己嘅身體、你嘅慾望，同埋駕馭到咧你自己嘅一啲咧係喜好。同埋咧，即係你咁樣做咧，係對你嘅意志嘅一個好大嘅挑戰同埋考驗嚟啊！訓練到你自己唔會真係冇咁容易迷失嘅，即係魔鬼嚟搞你嘅時候，或者有一啲人係嚟打擾你嘅信仰嘅時候，冇咁容易俾人擊敗到你咯。係，所以係好好嘅件事。不過我就去呢一個即係都可以講嘅，即係宣道會 related 嘅教會比較多，即係 evangelical 宣道但係佢哋即係個 Lent 係講就嚟復活節嚟啦，咁但係真係冇話40日之前有個儀式，咁而天主教嗰個就真係比較認真啲嘅。咁係咪即係整完啲灰喺個頭度之後會係好啲咧？就呢個另計即係等於你話我係大奸大惡嘅，咁做人啲壞事，跟住我去告解，都有人係咁樣嘅。咁所以即係真係要明白到救贖係乜嘢嘢，咁同埋喺地上邊要做嘅嘢係 reflect 翻我哋嗰一生噶嘛。我哋做嘅事，即係當你係信咗耶穌之後，係咪嗰個緊要？其實最主要呢40日係俾我哋去反思同埋親近翻上帝嘅，同埋去訓練自己克己咁但係嗰個 side effect 嘅好處就係令到你自己嘅身體都好咗，容易操控駕馭翻自己身體啦。同埋最重要嘅就係，其實你唔食嘢咧，最近嘅科學研究咧，禁食禱我聖經有教禁食禱告啦。就算唔係呢40日要學習之外咧，平時如果你有一啲嘢你係耶穌嘅教導，你驅鬼嘅時間咧，有啲鬼你都要禁食禱告先可以驅到佢啦。你表達到你嘅堅持同埋你本身你嘅靈性係好啦，你自己都掂，唔好俾魔鬼操控到你。首先搞掂你自己先，無論心靈，無論你嘅肉體，你都可以自己看操到先。所以係需要禁食禱告先可以驅到某一啲鬼啦。耶穌講過。咁另外就係禁食咧，係其實喺科學化嘅解釋咧，原來咧如果有啲咩大病咧，你禁食2 day 度咧，可以 reactivate 翻你身體嗰個防禦系統啦。跟住慢慢咧，佢就會 restart 翻啦，去 check 下你身體個情況係點樣，會幫你咧係修補翻你身體嘅一啲情況或者係攻擊你嘅病毒咁樣啦。咁所以原來係有好處嘅。咁我就勉勵大家，我哋都要學習去禁食。咁我有冇試過禁食嘅？有嘅，即係以前係最初係喺教會嘅時候咧。一加入咧，有係喺4重期咧有參與嘅，盡量係每日係希望可以禁到一餐咁樣咧最少。咁近年咧有時教會又冇再
叫人一齊咁做咧，咁自己有時都懶咗，都冇咁做，但係都會係盡量咧係喺呢段 period 咧就節制啦、克己啦，冇咁多嘅娛樂啦，盡量係喺呢40日都做翻係同信仰有關嘅嘢啦。多啲靈修默想啦，亦都係減低嘅娛樂咧。其實咧傳統嘅教會咧，你減低嘅娛樂嘅消費，剩咗嘅錢亦都可以攞嚟咧做翻一啲公益嘅嘢啦，例如捐翻俾教會去做慈善服務啊，或者你自己係覺得邊啲團體需要幫助嘅，你咪捐俾佢咯。例如好似賣下廣告先啦，例如好似錢弟兄呢個節目咁樣。咁阿錢弟兄好需要幫助搞翻基督教信仰嘅節目嘅，咁大家可能喺呢40日內唔好話全禁食啊，唔好話禁一餐啦，可能你禁咗你最中意食嘅朱古力，呢40日冇食朱古力嘅錢，咁可以就捐俾錢弟兄繼續發展佢嘅福音工作啊，係網上嘅信仰嘅分享嘅節目啊，咁樣都係一種好事嚟嘅，克己啦。剩咗嘅錢可以做善事啦，去幫助其他有需要嘅人啦。幫助人嘅過程當中，亦都係一種傳福音啦。亦都可以幫助到咧個信仰嘅傳播啦。點解啲基督徒咁好啊？無端端例如你可以呢40日你慳咗一餐嘅飯，你可以買翻40日嘅飯盒去派街坊喎。見到街邊有需要嘅人，你咪拎個飯盒俾佢咯。你知邊啲地區係有多露宿者，咪去嗰度送嘢食俾佢哋咯。或者好似香港呢幾日天氣開始寒冷嘅，咁你咪去可能剩咗嘅錢係買啲氈去派俾人啊，咁樣都係可以係做傳福音嘅工作。咁或者分享咁耐啦，咁我講到呢度，或者阿錢弟兄有咩仲想分享關於呢個4旬嘅嘢？其實即係我自己有去過天主教Lent 嗰個叫做崇拜啦嚇，咁佢哋係 ritualistic 嘅，即係有好多儀式上嘅嘢。咁我覺得有時儀式上嘅嘢咧，未必係唔好。只要我哋唔係去即係沉醉於嗰個儀式當中，係令到我哋紀念翻基督嘅為我哋釘十字架復活升天，同埋即係我哋而家喺呢一個世代裏邊，要見到咁多咁多 challenge 啊，即係所謂係個世界都係好混亂啊！咁希望我哋即係透過呢一個基督復活節前嘅40日啦，特別係頭先我哋講禁食、祈禱同埋 meditation， 即係去冥想，即係 time for reflection 嗰樣嘢都十分之緊要。咁而即係揾到個意義喺邊度，即係喺地上面嘅意義嚇。地上邊嘅意義呢幾集我哋都講過。啱啱邵家臻弟兄個 memorial service 我就2個禮拜之前去咗啦，咁佢都離開咗成個月啦，有多。咁估唔到有啲嘢真係好快就離開。咁我有個金融界嘅朋友，我都未知佢信咗上帝未，即係David Webb 股壇長毛，佢淨係講話佢去到8月之前希望活到希望過到60歲啦。咁我自己好多病痛，即係自從糖尿病之後，咁啱啱呢個禮拜本來因為糖尿病之下咧就有個青光眼手術要做，咁但係個之前唔夠12小時，個醫生佢又 cancel 咗，咁我要去排期。咁其他仲有好多身體上嘅嘢，咁包括個 kidney 都要去驗咁估唔到嘅，即係有好多嘢，有時人你去預備好多嘢啦。我亦都即係諗起喺監獄裏邊啲我認識嘅有好多朋友，其實係好多因為叫腳安大法原因啦之下佢要坐監。咁啱啱亦都即係大家知道支聯會嗰啲 news 啊，即係講緊佢嗰啲文件，佢話
收尾判咗即係終極勝算啦嚇，即係講緊支聯會嗰單案，大家都可能有跟啦。咁但係亦都見到一樣嘢就係、政府可能會跟進，會唔會就係將啲嘢去叫做完善嗰、個講緊腳安法啦嗰樣嘢啦嚇。咁我唔知道啦。咁乜嘢嘢又會唔會變咗人大釋法啊嗰類嘢？咁即係香港嘅嘢，我諗聽我哋個台嘅大家都明白，我哋好尊重一國兩制之下嘅個 framework。咁但係變到一個係完全係一個逼迫嘅狀態之下咧，喺依家個狀態，我諗即係求嘅嘢係除咗奇蹟之外，係要神蹟去保護翻即係而家坐緊監嘅人啊。咁大家見到我啱啱打一條 ticker 出嚟啦，就係有好多係我可以講係苦難啦嚇，苦難。咁除咗身體嘅苦難啊，亦都有啲係真係喺個監獄裏邊嘅苦難。咁至於個台嗰度咧，我哋想再講一講咧，就係我哋嘅世界嘅製作，我哋嘅 Global Prayer Movement for Hong Kong 或者係世界香港論壇，係真係需要大家嘅支持，即係唔係大家當係一個免費嘅節目，因為咧每一樣嘢都係需要資源去 support。咁我希望大家喺當中紀念住我哋，用頭先我講啦，即係 Patreon 啊、Give Send Go 呢啲咁嘅方法去 support。因為每一個月咧，其實我哋係一個 deficit 係一路只係會增大嘅啫。即係如果大家係只係會參與個聽嘅節目，咁但係咧資源上冇個 support 咧，我哋都好難去繼續嘅。咁大致上係咁多啦。要講嘅嘢，我講多兩句啦，就係希望今個四重期咧，就我哋大家一齊學習啦，為思想耶穌基督為我哋嘅受嘅苦難，係40日曠野受試探之餘，被釘死喺十字架上面，為咗贖罪。更加咧喺呢一個四重期，我哋係默想翻耶穌之外咧，亦都紀念翻咧為喺獄中嘅朋友因為政治問題而坐監嘅朋友啦，為係烏克蘭戰火受影響，為喺緬甸入邊咧仲係被人咧係強行係即係擄去做一啲非法勾當嘅人，仲未可以救得翻出嚟嘅人，我哋為佢哋嘅禱告啦，為喺加沙地帶受緊苦嘅人去禱告啦。喺呢個四旬期呢40日，我哋有好多嘢咧係可以檢討自己啦，亦都咧為所有苦難嘅人咧，我哋一齊係透過自己一齊去克己咧，去紀念佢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我哋一齊低頭祈禱。親愛天父，感激今日我哋講解復活之前40日呢一個你喺地上邊當時行嘅路，會係有默想同天父去溝通，會係有 fasting 當中嘅意義。希望透過 Lent 四旬期呢40日裏邊，令到我哋去反思究竟我哋活着嘅意義喺邊度？喺呢個咁複雜嘅地緣政治之下，就算喺香港，我哋見到因為國安法之下拉咗嘅人真係唔少，仲有千幾人係喺個監獄嗰個 system 裏邊。求主憐憫，求主亦都係喺呢一個世界嘅大棋局當中，你係一個唯一真真正正嘅大棋手，因為你係掌握呢個世界點樣行落去。奉主名求，阿門。真係天父，求你真係保守每一個喺苦難當中嘅人，亦都喺呢一個四旬期開始嘅時候咧，係
我哋喺節目當中嘅每一個聽到嘅弟兄姊妹咧，我哋都呼籲大家，我哋一齊咧喺呢40日內咧都克己啦，無論用我哋自己能夠承受嘅形式，係無論你係禁食係一餐又好，禁食一啲你自己最中意嘅嘢都好，我哋都盡量克己嘅思想翻咧，耶穌為我哋寫喺十字架上邊，為嚟到人世間係受咗好多嘅苦難，係唔需要受嘅，但係佢都願意係為我哋去受。去拯救我哋，我哋亦都學效耶穌咁樣咧，喺曠野地試探咧，都不為魔鬼所勝。求天父幫助我哋，亦都幫助每一個喺苦難當中嘅人。喺呢個4重期入邊，我哋思考耶穌，紀念每一個苦難當中嘅人。求天父聽我哋禱告，以上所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聖名。多謝大家收睇星期六主場，下個禮拜六晚上10點鐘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